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《喜家美好生活館》，我係 Candy 啊！我而家咧係同而家我係26號啦，係啊，同啱啱呢間鋪咧係淡水，呢個淡水海度啊，大家有冇見到啊？呢度有個水壩，好靚啊！我而家帶大家嚟睇我哋而家呢個淡澳河嘅呢個水壩，我哋而家落去睇。好多人而家都仲落緊雨，但係好多人都過嚟睇呢條河啊！因為淡澳河呢度呢個水壩真係好壯觀啊！大家有冇聽到啲水聲啊？哇！好多人驚啊！我哋而家落去睇，我哋而家落去。紅霞咧，其實我哋琴晚咧啲樓都係搖㗎，好搖啊！啲樓，哇，好緊要，好緊要，好緊要！哇！你哋嗰邊點啊？大家點啊？我哋呢度好多，哇，好大水啊！哇！睇嗰啲水全部鋪出嚟啦！啲水啊！好大水，好大水啊！